大家好，我係 Rayma。MWC 2019喺今日就正式完結啦。咁今日最後一條喺現場拍到嘅片呢，咁就去到 LG Booth 同大家睇睇，非常之遺憾啦。咁我非常之好手尾咁將咪係收喺一個袋入面，然之後出門口嘅時間係成袋咧留咗喺酒店，就咁同大家講個招呼啦。另外都開始有少少作病，所以就請大家見諒啦。如果把聲比較萌嘅話。咁今日喺 LG Booth 第一件事見到嘅咧就係非常之大嘅 5G logo 啦，以及係 LG V50 嘅手機，支援 5G 嘅 LG 手機。咁 V50 當然就唔係即刻會上市㗎啦，咁反而大家即將會比較近期買到嘅咧就係而家大家見到嘅 G8 ThinQ。而雖然 G8 嘅設計風格同上次 G7 未必有好大嘅改變，仍然係有 notch 以及係明顯嘅下巴，但係佢就係第一部用上 OLED 螢幕嘅 LG G 系列手機。顯示效果都有進步嘅，亦都簡單咁同大家先睇睇佢嘅規格。咁佢係6.1寸 POLED Quad HD Plus 嘅螢幕，另外有 Snapdragon 855處理器以及6GB RAM，機身重量都去到167g，比以往 LG 手機拎上手總係輕飄飄似玩具嘅感覺呢，今次就一併改善咗啦。咁另外繼續維持翻雙玻璃面加金屬邊框嘅設計，做工比以往係有提升嘅。咁尤其係今次喺玻璃表面終於用翻平滑嘅玻璃。冇再有一啲怪怪嘅塗層，令到手機有莫名其妙嘅膠感。另外相機都係完全平伏咁係喺機身入面嘅。咁大家見到雙鏡頭，而家三鏡頭咧就係韓版嘅 G8 ThinQ。香港版本會係上邊一隻咧，暫時就未知道啦。咁但係可以見到嘅咧就係相機鏡頭完全咁平伏喺機身入面啦一樣。而另外翻到機身正面，今次又可以見到熒幕邊框嘅部分咧有比較明顯嘅 2.5D 弧形處理。而但係同其他部分2019年新出嘅旗艦手機唔同嘅地方，就係佢嘅邊框仍然係比較粗啦，包括係上左右嘅邊框以及明顯嘅下巴 notch 都仍然喺度啦。相對比較明顯嘅邊框以及下巴，仲有 notch 都係2018年手機嘅設計藍本啦。而但係仍然要讚 LG 係繼續保留翻 3.5mm 耳機插口以及32bit Hi-Fi Quad-DAC 嘅配置。亦都支援 DTS6 3D Surround 音效功能，可以俾大家喺唔同嘅立體聲效果之間切換，包括有闊嘅聲場或者係喺你面前唱歌演奏嘅感覺啦，亦都可以俾大家切換。亦都可以喺 Hi-Fi Quad-DAC 嘅模式入面可以設定唔同嘅 Digital Filters， 有唔同嘅音效特性，亦都可以好精準咁針對左右聲道嘅耳機設定音量。繼續保留嘅都當然有翻 Boombox 嘅音效設計，就係成個機身都係用作共鳴箱嘅設計啦。咁就當大家將部機平放喺台嘅時間，有放大音效嘅功能。而雖然今次繼續係單喇叭配置擺喺機身底側，但係今次成塊螢幕其實都係 Crystal Sound OLED 嘅設計，成塊螢幕都有放大 Amplifier 嘅特性，咁就可以令到音效更加係靠前啦，以及係清晰嘅。現場好難聽得出佢嘅效果到底係點啊！咁稍後如果有真機上手嘅話，再慢慢測試。而至於影片較早前講到嘅呢塊 POLED 螢幕6.1寸 Quad HD 嘅解像度，今次嘅顏色比以往明顯係更加鮮豔啦，解決咗 LG 螢幕嘅一大弊病。另外支援 HDR 嘅內容顯示，亦都我係非常之介意咧，之前 LG 螢幕喺比較暗嘅時間有明顯嘅一啲噪點火粒感嘅感覺。就係佢嘅白色或者係其他顯示純顏色嘅時間咧，感覺唔係太清晰嘅，總係有少少火粒喺度。咁今次我喺現場都將佢嘅螢幕亮度係較低一啲，細心觀察都見唔到任何嘅噪點噪粒喺度啦。咁如果大家用過 LG Mon 嘅 OLED 螢幕咧，都會知道我講緊乜嘅。另外 LG 亦都喺保留機背指紋解鎖嘅同時，加入咗 Hand Gesture 以及 Hand ID， 可以用大家掌紋去解鎖。速度同埋精準度咧就有待測試啦。咁但係 Hand Gesture 係非常之方便嘅。咁當大家手係唔方便操作嘅時間，佢可以校到音量嘅大細啦，做到一啲快速嘅截鍵功能，甚至乎 Screen Capture 都可以做到。咁係有創意嘅。至於去到 LG 曾經係非常之獨特有創意嘅相機部分，今次繼續都係三鏡頭嘅配置，分別係12萬像素 f1.5 光圈嘅主鏡頭。16萬像素 f1.9 光圈107度嘅 Wide Angle Lens， 以及有12萬像素45度近乎有2倍光學變焦嘅 Tele Lens。呢個焦段仍然係廣闊，但係咧對比部分嘅旗艦手機，佢嘅遠焦鏡頭唔夠遠焦啦，佢嘅廣角鏡頭亦都係唔夠廣角。但係我自己就都幾中意佢嘅 Triple Shot 功能，可以同一時間撳一個掣咧，就陸續咁係透過3個唔同焦段嘅鏡頭一次過影3張相。
之後事後可以自己再揀翻效果最靚嘅一張啦，或者係3張都保留。另外拍片今次都終於可以做翻喺拍片途中喺主鏡頭以及 wide angle lens 之間切換，亦都喺主鏡頭拍攝加入咗 Studio 模式，可以係偵測人像嘅面孔啦，然之後再加翻唔同嘅 lighting effect。操作嘅界面類似 iPhone 嘅操作界面嘅，但係咧佢就支援 Spotlight 功能。除咗有唔同嘅 lighting effect 之外，都可以俾大家去手動咁去調校翻光源嘅角度。另外亦都終於喺 LG 手機上面見到有 Portrait 人像景深模式，亦都可以俾大家手動調校背景模糊嘅程度。以及我亦都發現佢偵測人像嘅距離咧，可以係比較遠，都可以將背景模糊嘅。LG 亦都喺 demo 度深入咁係講到佢嘅 Video Depth Control， 可以俾大家喺拍片嘅時間都做到背景模糊效果，亦都可以控制背景模糊嘅程度。而講到景深，今次喺前置鏡頭加咗 TOF 嘅 Z Camera， 可以俾大家做到景深嘅運算效果。咁喺暫時初步嘅測試當中咧，即使係未撳落去影張相咧，都可以俾我見到有清晰準確嘅人像嘅景深效果運算。總結 G8 喺設計方面同上代 G7 就未必有好大嘅變化，咁但係佢就喺保留翻固有一啲優勢或者係硬件，包括 Hi-Fi Quad DAC、3.5mm 耳機插口等等嘅優勢嘅同時，係加入咗一啲新嘅元素，以及係修改咗一啲以前嘅不足之處，包括今次機身去到167g，終於比較聚手有質感一啲啦。另外熒幕係 OLED 嘅熒幕啦，終於亦都顯示質素有明顯提升。相機支援翻可以喺拍片嘅時間去切換鏡頭，以及有人像景深模式，根治咗過往 POLED 熒幕嘅一啲不足之處。另外今次嘅喇叭亦都係成塊 mon 都可以做到發聲 amplifier 嘅效果，更加清晰同埋更加臨場感有提升。亦都加入咗雖然個人認為實用性有待爭議以及測試嘅地方嘅 hand gesture 以及掌紋解鎖，但係都係創新嘅 move。最終香港會俾大家見到邊一個版本嘅 G8 呢？咁就大家拭目以待啦。嚟到影片嘅下半部就同大家睇埋今次 LG 同期展出嘅 V50 設計言語以及成個機身嘅設計，其實都同 G8 係冇乜大分別嘅。咁但係佢再喺硬件上有再提升，包括係6.4寸嘅 Quad HD POLED 螢幕，支援 5G 以及有真嘅雙喇叭配置。隨住機身變到更加大，佢亦都去到4000mAh電池以及 180g。完全係根治翻我上次試到 V 系列手機係 LG V30 嗰種好輕滋滋、好玩具感覺嘅質感啦。呢個角度大家可以再更加清晰咁見到 V50 嘅設計係同 G8 係一脈相承，同樣雙玻璃面加金屬邊框設計，邊緣有翻 2.5D 弧形處理，以及完全平面嘅相機鏡頭，相對比較明顯嘅邊框以及下巴，仲有 notch 都一樣喺 V50 上面出現。但係呢個 notch 入面嘅呢，就係雙前置相機鏡頭嚟嘅，就冇咗 Z Camera， 亦都代表大家只可以用翻指紋解鎖。同時間呢，呢個螢幕佢亦都唔再係可以發聲有 amplifier 嘅螢幕啦，咁佢亦都用翻雙喇叭配置。而至於相機規格都係同頭先韓版嘅 G8 一樣嘅，都係有遠焦鏡頭、正常鏡頭以及廣角鏡。咁所以最大分別嘅呢，其實都只係支援 5G 變真嘅雙喇叭，以及係更加大電。反而要特別同大家睇睇今次針對 LG V50 開發嘅呢個接 mon，I mean 可以接合嘅副螢幕嘅 accessory。雖然喺硬件上面嘅突破咧就基本上係冇嘅，但係 LG 喺軟件上面嘅優化以及係思考係做得非常之周全。包括大家可以喺 Map 嗰度做 Screen Capture， 然之後直接喺 Messenger 嗰度 send 出去，亦都可以打橫嘅時間咧將 keyboard 放翻去主機上面去使用。咁就騰出空間，有更加大嘅 keyboard 去俾大家使用啦。另一個我覺得係非常之實用嘅功能係大家打機嘅時間可以喺呢個副螢幕上面做到 message 嘅通訊，而另外都可以當作一個 controller 咁係去操作遊戲嘅，亦都有唔同嘅 software 嘅 keyboard 嘅 controller， 包括有針對射擊遊戲㗎啦，針對賽車啊等等嘅遊戲，唔同嘅 keyboard layout。所以總結今次喺 LG 發佈會見到嘅兩款旗艦手機 G8 以及 V50 ThinQ 都可以講係非常之保守嘅產品，喺保留翻過往 LG 手機一啲產品嘅特徵以及優點嘅同時，加咗啲比較創新嘅一啲科技或者係玩意。但係回歸最基本，希望喺香港市場盡快可以見到呢兩款手機啦。
咁個分享去到呢度，希望大家中意嘅話記得俾 like 同 subscribe 訂閱 channel， 即將有更加多嘅 MWC 2019嘅 coverage， 以及係其他手機嘅評測以及產品嘅測試。下次再見。